當我哋都覺得呢個市場環境差嘅時候，但係呢個樓盤佢越賣越貴，係邊個俾佢個勇氣？梁靜茹嗱，好多年樓盤咧年底啦都會搞優惠促銷啦，或者會調價錢咧，但係呢個樓盤佢唔係喎，居然越賣越貴喎，究竟係咩樓盤咁有勇氣咧？佢憑咩賣到咁貴咧？嗱，又講翻啦，先賣個關子喎。佢又係一個地鐵口物業，又係政府重點去打造一個未來嘅新片區。120萬嘅綜合商業體，有甲級寫字樓啦，有星級酒店啦，仲有大型嘅綜合商業體啦。附近就係 GoCoCity 富日城，樓下仲有車返香港。咁佢係咪真係會賣咁貴呢？5分鐘嘅時間翻到嚟屋苑啦，咁喺 GoCoCity 富日城嗰度屋苑咧，都係4-5分鐘嘅時間揸車嘅。咁除咗 GoCoCity 同埋富日城 Top Park 嘅大型商業體，我哋呢度樓下咧都係有一個120萬平方中業雙合體。咁108天頤咧，佢個位置咧係位於旗江新城嘅新片區，未來嘅新地標，而且呢度咧都有係未來最高嘅一個摩天大廈喺呢度，甚至咧會比富日城更靚、更 hit 嘅商圈會喺呢個位置。咁我哋除咗有公寓啦，你可以睇到咧，其實佢個一個工程進度咧都算快噶啦。如果無批咧喺明年嘅月底，其實都快啦。依家12月仲有2個月，咁裝修咧就去到6月交樓啦。呢個就係大平層啦。可以講我哋即係買幾十萬嘅嘢咧，同埋幾百萬嘅一個豪宅係同一個屋苑嘅。咁我哋先入嚟睇下先。度嘅樓，好多地方嘅樓價咧係做咗大促銷，做咗降價嘅，但係呢度唔一樣喎，佢反而係貴咗喎。點解咧？因為樓下有地鐵啦，有商業體啦，而且離地鐵建好嘅時間咧越嚟越接近，佢嘅樓價都會越嚟越貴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呢個一個屋苑嘅設計，其實佢好簡單，得4棟樓，唔係呢度有2棟未起嘅，有6棟樓啦，嗰度有個小區嘅出入口啦，呢度咧係大平層，後邊咧就係公寓。咁我哋過嚟睇下先，呢邊120萬平方嘅城市綜合體，灣區摩天地標。係啦，呢個咧都係政府重點去打造一個區域嚟嘅。呢個君悅府咧住宅就已經賣晒噶啦。咁我哋呢度賣緊嘅係呢個位置，咁佢會有120萬平方嘅綜合體又喺呢個位置啦，而且仲有旗江河。旗江河咧就係我哋嘅母親河嚟嘅。咁點解佢會買到呢個價錢要會買越貴咧？地鐵18號線。就喺我哋樓下，一陣咧我哋都會睇得到嘅，已經係施工啦，預計喺2027年咧就會通車。但係呢個唔係口講啦，已經係施工緊噶啦吓。咁呢個係一個屋苑嘅地塊，咁佢周邊仲有一個就係一個人才公園啦，都喺附近嘅。咁或者我哋睇翻呢個仲加清晰。咁我哋先睇翻個配套先啦。中山北站啦，大人民醫院啦，歡樂海岸啦，呢度都係1公里左右，2.8公里。咁學校呢個萬象匯呢啲，其實所有嘅配套咧，有冇發覺我哋喺中間啊？我哋最近呢個咧就係富日城、白雲萬街、盛景順豐呢一帶。地鐵上蓋嘅物業咧係最保值噶啦，因為方便咧所有嘅人員出勤啦，地鐵啦，而且我哋都係4米高嘅 loft。可以講都係一個樓中樓，買1層用2層。屋企門口仲係公園，濱江公園、人才公園。公園商業配套圍繞住，你話點佢點會唔貴啊？咁我哋再睇下前面有個特價嘅，我哋帶大家去睇下依家搞緊嘅特價。單價9字頭
就買到精裝 loft 公寓，即係上下2層。咁仲有咧就係毛坯咧價錢會貴啲嘅，呢啲有精裝啦。咁佢個面積段咧做特價嘅有47方啦、55方啦，同埋61方嘅。咁仲有些少70幾方。其實呢個咧同埋呢啲咧都係單邊位嚟嘅，單邊位嘅採光啊，同埋一個視野會仲加好。咁我哋直接入去睇。咁你可能咧好多公寓咧睇起即係佢個園林咧就冇做得咁靚嘅，但係天娛呢度咧佢個園林咧佢個樓距係好闊好靚嘅，你俾你睇到中間呢個咧係一個泳池，你睇正呢個樓距，呢兩邊係大平層，呢兩棟就係天娛啦，108天娛。佢個樓距係超靚㗎，超闊一個樓距。我哋食完飯可以喺樓下散步，喺泳池游下水。喺市區嚟講，我哋可以行呢度，好似通咗。喺市區嚟講，喺地鐵口嘅物業咧，係特別係公寓係少之又少。咁公寓嚟講咧，其實我哋買嚟可以自己住，可以收租。即使呢度40幾方幾十萬都好，其實你翻嚟退休度假嘅話咧，真係會比喺香港個居住環境好好多嘅。咁香港都係非常之唔錯嘅，適合去揾錢啦。咁喺香港揾錢，咁翻嚟呢度住，翻嚟呢度食，咁中山嘅美食都係好多嘅嚇。中山嘅美食咧，係比珠海嘅仲要多，好多珠海住嘅朋友咧都翻嚟，都過嚟中山去揾嘢食嘅，因為中山嘅飲食文化咧係比較深厚噶，又近住順德啦，係咪？啲園林做得幾靚啊！佢每次嚟咧佢都唔同，咁小區嘅出入口咧係嗰個位置，小區都係人車分流嚇，出入口喺呢個位置，係啦。到時我哋要人臉識別啦，即刻入嚟。好，依家就喺度整緊啲睇樓通道，係啦嗱。咁我哋可以自己住，都可以收租，1個月嘅租金最低1800起。咁依家買嘅話咧，佢仲有就係咧，有6個月嘅一個補貼，因為未仲有半年收樓啊嘛，每個月補貼1000蚊。OK， 我哋呢度過嚟2梯、5梯21伙，有啲係17伙，好似冇21咁多吧，我記得。OK， 入到嚟，依家睇呢個，等先啊，差啲唔記得介紹。47方嚇，即係508尺呢個。你睇佢個4米高一個架空層，入到嚟咧係俾個人咧係好空曠，唔會壓迫。有啲公寓咧入到去咧，你係覺得成個好壓抑咁嘅。咁你可以買毛坯，可以買裝修。咁裝修嘅話，你可以裝上邊2間房，下邊1間房。呢度洗手間啦，廁所位都係夠闊嘅，完全足夠闊落啦。呢啲都係完全足夠闊落，係咁樣嘅設計都幾好啊！刷牙、洗面、沖涼，好就係嗱，餐廳位喺呢度。咁呢啲咧就係用一個電磁爐噶啦，就唔可以明火。咁呢個位置我哋睇翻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可以擺啲雜物，即係平時我哋啲篋啊嗰啲嘢咧都可以擺喺度嘅嚇。咁大個梳化擺喺度，完全唔會，你睇個成個空間咧，完全唔會壓迫嚇。你做3個房唔夠住嘅話，你可以喺呢度封埋佢，做多一個房，其實夠啦3房，又可以望翻園林。咁我哋買緊喺2座，我哋2座嘅話對正泳池嗰邊成個園林，你睇成個樓距，我相信喺其他屋苑係做唔到嘅嚇。樓啲採光度，每一個位置咧都有光線入嚟，房個採光幾好。呢個擺個米半床。呢度仲有個位置可以坐，不過買唔到呢個。我哋可能去攞間房去做，攞個位置啊，做個衣帽間都得嘅，完全得喎。做個衣帽間，咁呢邊啊廚房位啦，開放式嘅廚房啦、冰箱啦、洗衣機啦，全部擺晒喺呢度。咁我哋上樓上睇下，
個樓梯又唔會好窄。其實係咪你唔使上咪就得㗎啦？已經嗱呢個位置我哋都可以做間房做一間房，擺個咪二床。然後呢邊咧，其實我哋人多住咧，一家3口4口都 OK 㗎。呢間房同樓下嗰間房係一樣嘅，咪半床都係冇問題嘅。呢邊就做個衣櫃。係啦，如果你中意即係話你唔話嫌麻煩啊，裝修麻煩嘅話，你就買毛坯自己設計都 OK 㗎。係啦，咁呢個戶型咧，嗱，如果係精裝咧，大概就53萬左右嘅；如果係毛坯咧，就係到43萬左右啦。咁我哋再睇大少少嘅62方嗰個，62方嗰個即係好似空中別墅咁。如果條件允許咧，我一定會買呢個62方嘅，因為你即係好似住喺別墅入邊，空中別墅咁嘅感覺。你喺4米半嘅一個跳高，你係咪別墅先可以做到呢啲咁嘅感覺啊？好空曠嘅感覺。呢個梳化餐廳位啦，電視機嘅位都係完全足夠嘅。餐廳啦，廚房啦，呢個廚房咧，佢完全係可以用天然氣嘅喎。廚房要夠啦，廚房出去仲有露台添。咁我哋喺呢度出去睇下先。哇，4人台嘅餐廳，其實呢間屋咧，樓下一個房，樓下有2個房，仲係2個洗手間嘅喎。所以我點解會中意呢個？其實如果其實都好多香港朋友問，點解你哋本地人唔買公寓嘅，都係買住宅嘅？如果我哋唔係因為小朋友要讀書嘅話咧，我哋都會揀公寓。其實我哋都會有人買公寓㗎，因為唔需要考慮小朋友讀書啦，又可以收租啦，又可以自己住，幾好㗎。如果一個人住下啲公寓仔，我覺得幾好啊。先睇下廚房餐廳，完全足夠咁多個空間喺度。最緊要就係佢呢度咧，仲有一個露台。露台咧，我哋可以擺洗衣機啦、晾衫啦，又可以出嚟抽煙嘅朋友出嚟吸口煙，睇下綠化。關翻個門先 ，OK， 我哋而家上去，咁樣成個空間感係非常之好嘅。你入到嚟呢度都唔窄喎，你唔會覺得會有啲咩走廊位啊嗰啲咁嘅窄嘅咁嘅位置。咁呢個同樣你都可以買毛坯買裝修去自己裝修，去自己去 design， 中意咩風格。其實呢個一個膠標咧，我都覺得 OK 嘅呢個。一入到嚟嘅話，呢度有櫃啦，去擺嘢啦。洗手間會比有啲住宅仲加闊啊。雖然佢都係轉角位，但係佢個洗手台呢度咧都係完全足夠闊啦。呢啲位置都係足夠闊啦。OK， 我哋鏡頭上去樓上睇睇。轉角位嘅樓梯，咁我哋坐車嘅話咧，其實呢度咧都近住開發區啦，我哋可以行深中通道翻香港啦，都近嘅，都係1個鐘左右。如果坐車嘅話，我哋依家目前嚟講就去到富日城或者 Coco City 坐車。咁如果未來嘅話，呢度入住嘅話，呢度都有直通巴嘅。OK， 上到嚟有2個房喺上邊嘅。咁加埋下邊嘅話，可以做3個房。其實呢度可以做4個房都得㗎，但係依家咁樣嘅設計咧，就會俾人哋感覺好通透、好舒服嘅。呢個房我哋可以擺床可以擺床，完全擺床足夠，擺床擺衣櫃都足夠嘅，而且又唔會壓迫。除非你好高啊，成2米高，咁就唔建議你去買㗎啦。仲有套間添啊！坐下先。呢個主人套房上邊都係有窗嘅，有採光嘅。每一個採光入到嚟唔使開燈。唯一唔好咧就係暗處嚇，但係咧你入到嚟個採光都係足夠，呢度係有通風嘅，所以唔會太介意呢個位。洗手間都係要夠闊落啦，呢度咁大個位，有冇發覺啲公寓有啲公寓佢個空間係好窄，入到嚟好壓迫嘅，但係我哋呢度唔同。呢個我哋而家又落翻去先，係啦。咁呢度咧佢就係62方，咁總價咧就60幾萬嘅。咁毛坯嘅話就去到60幾萬咯，就睇你中意毛坯或者裝修。咁毛坯咧佢成個框架俾你自己去設計嘅咧係好嘅。咁
如果你裝修嘅話，佢咁樣裝修交標其實都唔錯，因為成個空間感係好通透，係唔會壓迫嘅。再加上呢個地段，其實我哋買樓無非就係幾個因素：地段、交通、配套、環境樓層呢啲就算啦，啲小問題。因為你朝向樓層呢啲你都可以揀噶嘛。咁我哋而家買緊隔離嗰座，價錢梗係越高越貴噶啦。咁周邊嘅配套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呢度咧係一個新地標，120萬平方嘅一個綜合商業體啦。到時又去車翻香港啦。咁目前嚟講，我哋去翻周邊一個商業都係幾分鐘。點解咁多香港朋友買呢度去投資或者退休養老？睇中嘅係咩咧？未來嘅發展，商業啦，同埋佢個地鐵，重點係地鐵上蓋嘅物業啊！地鐵上蓋物業，即係一落樓就係地鐵噶啦，所以你到時租俾人都好好租嘅。咁呢一期呢條影片咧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哋需要更詳細嘅資料咧，可以留言或者 WhatsApp 俾 Jenny 嘅。如果你想睇下其他嘅公寓去對比，因為正常我哋翻嚟都會睇翻一啲即係幾個屋苑去對比翻嘅。記得聯繫 Jenny 啊，有興趣嘅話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